呢只喂呢只橙幾抵喎，大佬新奇士喎。葵廣岸燒啊，香港石圍角啊，同大家睇你個街市冇啲平嘢 shopping 好嘢。好啦，第一關咧就係呢間啲飲品幾平喎，4蚊罐，11蚊3罐啊 ，OK 啦，好似散裝買出嚟咁噶啦，好過咧7惠康OK 啊，10蚊一罐，14蚊一罐嘅。我相信咧極之多嘅荃灣友咧都未試過嚟呢度買嘢 shopping 噶啦，咁啊影一影俾大家睇，啲嘢咧哇買晒啲嘢，是否靚？大家 comment。啲嘢 OK， 即刻睇睇啦！飲品方面咧都可以嘅，咁啊今日試下咧買一斤蝦咯，睇下同呢個惠康百佳買啲嘢咧，價錢有冇分別？咁呢個哇，4蚊一條黃立倉，係咪黃立倉唔識分？倉魚，我淨係買呢個基圍蝦啊，有冇基圍蝦？老虎斑。會蝦喎，又不如食蝦咯，50蚊斤蝦喎，呢隻蝦基圍蝦喎，試一斤咯，唔想煩啦，試一斤啦，50蚊。個樣仲識喐嘅，試下1斤基圍蝦唔該。花螺900蚊斤，哇！整乜幾正喎，好受歡迎。翻到去蒸俾大家睇。呢隻橙幾抵喎，大佬新奇士喎。你自己望啦，惠康喎，唔係雜不楞嗰啲街邊檔喎，23蚊8個啊！順便問俾大家睇睇啦。OK， 哇！呢個係蒸啊嘛，係啦，蒸蝦咁啊頭先1斤咧50蚊，咁但係佢話54嘅，但係收穫50蚊，應該咧多1-2隻啦。幾多隻唔知啦，一陣數下咯，可能上次係18隻喎，咁我哋一陣睇1斤嗰邊有幾多隻啦。Let's go 個樣好唔錯啦。最重要咧就係個價錢咧平過百佳咧好多啊，百佳係68，呢個咧係50，睇下咧。效果質素如何？有冇分別啦 ？Let's go！ 好啦，손大啲，即刻咧錄俾大家睇啦。由於咧要搣蝦啊，可能未必錄得清楚啊，咁我盡量錄啲靚嘢俾大家睇。我準備啲紙巾先，睇下得唔得啦 ？Let's go！ 我想問各位觀眾一個問題啊，想問全香港基圍蝦會點樣牌子㗎？係咪都係同一個牌子、同一個 brand 嘅？完全唔識呢啲嘢。好熱啊！隻手而家都係未掂得住，攞咗出嚟先。哇！白雪雪嘅橙嘅地方橙，白嘅地方白，快但係咧望落彈性嘅，即刻試下彈先。OK 喎，有高添喎。哇 ！Sophie 要人白遙控車，好笑，聽到都唔知講乜咧，自己睇啦。女神大激戰，點多次先？點解感覺咧好似百佳好食啲咁嘅？